有幾間央行咧就有個加息嘅壓力，但係個匯價嘅表現咧就有啲分化喎。咁其中例如日本央行啦，你見到個價位咧就越走越弱㗎啦。咁啊日元其實就嚟已經逼近160㗎啦喎。咁有冇機會借住呢個加息嘅事件可以令到日元反彈呢？圖係圖表個圖，息係分析個息，糾紛係買同賣之間嘅角力。佢就係呢個市場嘅判官 Aaron Chan。歡迎大家收睇圖式糾紛嘅第2集啊！咁今次好高興又再次請到 Aaron 兄嚟我哋嘅呢個節目啦。咁當然呢個節目佢就係呢個主角啦。點解叫圖式糾紛呢？咁當然喺圖表上面要仔細咁分析個局勢啦，睇下啲匯價嘅走勢係如何嘅。咁喺開始之前呢，我都去大概講解下呢幾日嘅呢個狀況啦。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伊朗戰爭嘅事件啦。前日呢，就原本大家喺度等緊呢一個美伊嘅戰爭停火14日嘅期限已經到期㗎啦。咁啊諗緊，佢哋會唔會繼續打落去咧？咁結果咧就大家都知咩事啦，就係特朗普突然間單方面咁宣布會無限期咁延期呢一個停火嘅。咁啊伊朗嗰邊咧好尷尬啦，伊朗嗰邊咧就話其實佢哋冇參與過呢樣嘢嘅，即係佢哋都唔知你要停咪停咯咁樣。咁嚟到呢一兩日咧，其實個情況咧都緊張翻少少嘅。咁包括有伊朗咧，聽講今朝嘅消息咧就係佢哋咧扣押咗幾艘經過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嘅呢個貨船喎。係。咁美國方面咧，亦都係同樣做翻啲咁嘅嘢去扣押翻伊朗啲貨船啦、油輪等等啦。咁問題係啦，佢哋雙方依家咧係咪進行緊一個即係睇下邊個可以忍耐得更耐嘅？我又阻擋你啲油啊出口啊等等啦，係嘛？你咧就喺度繼續即係鏈住呢個世界，睇下邊個頂唔順先。即係嗰啲話好似鬥邊個鬥眨眼先咁樣。係。咁睇下拖落去係邊個蝕底啲咯，係嘛？咁但係我哋見咧，即係過去呢個零月以嚟咧。個情況都係反反覆覆，所以見到個匯市方面咧，似乎個波動都唔係好大。我哋睇下個美元指數啦。美元指數咧早排咧就呢幾日咧曾經試到去97.6度嘅，依家已經反彈翻到去呢個98.5啦。睇下 Aaron 點睇下呢個美元指數嘅走勢。其實即係頭先我都聽到你講個介紹或者一個回顧啦。其實啲消息真係簡單嚟講就係消息混亂啦，或者大家都仲係一個等待嘅狀態啦。咁我諗資訊唔對稱啦，或者甚至先唔好用陰謀論去估咩有冇參與，始終政治上係太複雜啦，即係大家爾虞我詐啦。咁但係我諗喺件事都未有真係清楚嘅曙光之前，特朗普講嘅嘢你都知係好似係啲談判策略或者技巧之一嚟嘅，大家有少少摸到佢嗰啲套路就係你講完我都唔會100% 信嘅啦。咁但係中間就有啲咁嘅波折喺度。咁時間上我反而覺得比較重要啲。一來當然頭先你講話啱嘅，大家睇下邊個鬥頂唔順。無論係軍事上啦，或者成本上邊啦，即係可能係對個財政赤字個影響啦，甚至我諗大家俾人見到特朗普個底牌咧，就應該就係喺個中期選舉上邊咧，越接近或者佢要預翻如果對個選情係有影響嘅話咧，可能佢就有個壓力喺度。咁所以大家而家呢一刻咧，如果用第二季嘅角度咧，我哋有時之前個節目咁成日都有講用一場足球比賽做比喻，咁1個鐘嘅咁咪睇最後嗰15分鐘就比較關鍵啲啦。如果用一季嘅時間咧，而家就係啱啱第二季咧，4、5、6月就似乎就啱啱仲係開局嘅早段，即係喺4月份喺上半段啫。咁但係當然越接近可能去到5月份或者6月嘅時候咧，應該就會個頭先我哋所講嗰啲等待悶局應該就開始會有啲起色啦，應該有啲刺激嘅消息會出嚟。咁所以而家市場用等待嘅玩法去處理住先啦。咁我諗同上個星期咧，即係圖表上邊嘅變化就唔係好大嘅啫。嗱，你見到就算真係用個4小時圖去睇翻咧，成個大勢上邊咧，佢都仲係喺成個2025年下半年到2026年。即係都真係整9個月時間，自己10個月時間，差唔多1年啦，都係呢個大框架。咁我哋當少少溫故知新咧，其實都仲係一個低位整固嘅一個格局啦，比較弱勢啲。即係啱中間位。係啦，最尷尬就係而家一路就有大家嘅消息層面上又等緊，技術上邊咧又係喺呢個框架上邊嘅啱中間，咁所以變咗大家都係又唔敢去大手去賭一個
單邊嘅方向，嗯或者應該等佢啲消息或者真係有個主題出咗嚟咧，嗯先至係願意去出手。咁所以即係我諗，首先注碼上邊即係少少就係大家會比較輕啲啦，係輕倉上陣啦。咁二來就係有少少就係你眼望我眼喺度等咯。咁主題上面其實就唔算好清晰嘅，即係大家呢啲消息主導嘅咧，頭先提到啦，即係伊朗又唔知會唔會突然之間有啲佢嘅戰事上邊有啲軍事嘅衝突啦，特朗普可能言論上面又會有反覆啦。咁但係我諗最終呢啲都係一啲枝節嚟嘅啫。最終大家比較關注嘅咧係後續嘅影響，就係究竟喂對油價、對通脹有幾大影響？跟住之後就係左右到聯儲局嗰個加減息嗰個進程啦，或者其他央行嗰個加息減息嘅步伐啦。因為我諗呢一段時間大家都係觀望氣氛比較濃厚啲。你綜合翻所有嘅央行，尤其可能係有加息機會嘅，可能係日本央行都好啦，跟住或者澳洲都好啦。咁其實都多多少少而家就喺度觀察緊，喂究竟場戰事會有啲咩影響咧？咁所以變咗大家都維持不變嘅時候咧，我諗市場上邊就少咗啲投資主題，但係我諗個核心都仍然會翻去就係通脹同埋聯儲局個貨幣政策。咁聯儲局貨幣政策呢兩日又有即係後任聯儲局主席Kevin Walsh 嘅一啲新聞啦，係咁就我先從佢嗰啲言論去判斷啦，呢啲都始終都同圖表就未拉到關係，但係佢就好似表咗態就話喂，我唔係一定聽晒特朗普支笛嘅，係獨立嘅，我有獨立思考嘅，又聯儲局有自己獨立嘅目標嘅。咁呢一樣嘢就令到大家可能對美金唔一定係即係好迫切，或者係一上任就會減息呢個咁嘅預期咧，就會少少強化咗。咁對美金係好定唔好咧？應該係算係偏穩健嘅，即係偏中立之餘係偏好少少，所以你見到美金呢段時間咧，去到我哋上個星期講嘅98邊之後咧，都穩定翻喺度，即係冇話特別就再跌落去，即係冇話因為破位就再跌落去，所以呢段時間就最尷尬就係而家喺98水平度上落緊咁。咁如果短暫嚟講啦，咁我哋都要揾下嘢炒下咁。係。咁其實98咧，算係中間位啦，都有一個支持位啦。其實咁樣短線嚟講，算唔算可以係叫做做咗個底咧？可唔可以俾機會我炒翻上去99啊，甚至乎100咁樣？我諗佢真係要明顯變翻一個一浪高一浪先，即係如果你話再短啲用緊1小時圖去睇啦，咁的而且確你可以做個假設，就話啱啱穿咗呢個98，當係呢個係底嘅。咁而家算唔算係有個一浪高一浪嘅形態咧？佢冇乜動力啦。咁但係我諗我自己嘅判斷就會再睇下呢個位啦。如果你話比較明顯啲嘅技術上嘅阻力啦，或者即係而家嘅阻力，可能就係以前嘅一啲曾經喺啲支持區或者跌穿咗之後，就變咗啲阻力區啦。大概99水平，即係如果你見到喺整固完之後，仲有無端端有一支比較大少少嘅陽燭出現咗，而可以突破埋呢個99嘅，咁你就見到一個強勢似乎出咗嚟啦。咁變咗呢個假設就成立啦，即係你可以如果想試咗水溫偷下雞嘅話，就絕對唔反對嘅。任何做倉位建倉嘅時候咧，第一步都係試水溫形式，行啱方向就慢慢再加倉。呢個我諗就係即係槓桿式外匯買賣嘅一個藝術之一啦。即係一個點解好處就係佢可以善用個槓桿，但係唔代表第一鋪就要 all in 落去。咁所以如果你話有咁嘅假設咧，即係始終市場上有人睇好，有人睇淡啫美金。大方向我諗大部分人暫時主流咧覺得美金都仲係會偏弱，或者係嚟緊特朗普嚟緊嗰2年任期咧，都仍然係傾向鍾意用一隻比較弱少少嘅美金去幫下啲出口啦，去減下佢個債務啦。咁呢啲係大家都係用咁嘅角度去判斷啦。所以美金唔一定急跌，但係會穩步下跌，呢個方向似乎就未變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短期喺98上落中間尷尬位，會唔會又彈翻高少少嘅話咧？你做呢個假設，我覺得你就而家呢啲位試住嘅，一係你就再擺短少少個止蝕位咧，可能就擺跌翻穿近期一啲呢啲咁嘅低位就算數啦。咁你就即係因為始終你偏離咗98樓下啦嘛，都已經有段距離啦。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諗如果咁樣角度去假設嘅話，即係再窄幅少少嘅話咧，今個星期值得關注嘅位就可能係你當98.2至到99或者99.2之間呢啲位，咁啊睇下佢即係個走位去咗邊度先咯。咁嗱，睇完美元指數啦。
嗱嚟緊咧呢個月尾啦，即係下個星期啦，就係一個超級議息週嚟嘅，咁應該有5大嘅央行會進行議息啦。咁啊嗱，頭先睇完美元指數啦，咁啊應該依家照計睇埋歐羅都應該就係將個圖反轉咁睇啦，係啦。我哋睇下依家歐羅翻到1.17度嘅位置啦，咁啊睇下歐羅嘅價位上又係如何？嗱，你見到歐羅其實就好老實講，大家炒緊佢就係一個加息嘅即係傾向啦。咁但係歐洲央行嗰邊其實都有表咗態，其實佢又唔係迫切去加息，所以下個星期你話超級央行週咧，似乎就維持不變，岸邊不動，係啦，即係可能6月份有機會，即係尤其個戰事明朗化咗，可能佢哋就願意加息嘅傾向大啲。咁所以睇好個。依家so far睇佢哋嘅利率預期應該係年底前，即係而家so far預計佢可能加兩次啦，10幾年咯。但係下個星期就可能未必嚟。係，即係未必話大家啲央行都唔會咁心急咧，就話喂喺個戰事咁不明朗嘅情況之下就貿然，即係大家都用一個以不變應萬變嘅方式去睇住先。咁所以即係個基本因素上邊其實冇變，不過個價位上邊，我哋之前上個星期有提過啦，即係似乎佢就算係用中線少少睇咧，佢調整到1.14都唔係好肯落咯，即係好幾次咧調到1.14之後又上翻嚟。咁所以如果再逐步再拆翻細啲去睇嘅話咧，我諗今個星期可以留意下嘅一啲關鍵啲嘅位咧，應該就介乎1.16半左右啦。咁其實都唔係同而家唔係好爭好遠嘅，其實即係呢個位，你見呢啲1小時圖嘅阻力區，其實突破之後咧，即係我諗呢啲係以前嘅阻力區啦。咁曾經有試過幾次叫做嘗試測試下啦。咁所以今次再落翻嚟嘅話咧，我諗你當1.16至1.16半呢個係值得留意下嘅，好即時嘅一個支持區。咁上邊嘅阻力我諗就比較清楚啦。咁應該就係用上個星期嘅高位，大概1.18半左右。咁所以個幅度其實真係好窄幅嘅啫。如果你用1.16齊頭都好，其實都係講緊250點左右嘅一個波幅區間。咁我諗呢啲位可以試下出手啦。即係如果用試水溫形式，無論係揸無論係沽嘅話，挨住呢啲阻力區附近，大家可以即係嘗試走下呢啲咁嘅波幅咯。嗱咁睇完歐羅咧，我哋接落嚟就應該睇下就係英鎊噶啦。咁英鎊方面咧，琴日咧都公布咗一個 CPI 嘅數據嘅，係報3.3%嘅，係應該係由上一次3%反彈翻到3.3%，算係符合預期啦。咁不過咁如果我哋仲記得年初嘅話咧，其實英倫銀行咧本身係預計咧今年4月或者5月份公布嘅數據咧，應該會跌向2%喎。係。睇嚟咧，佢應該都受到呢個油價嘅衝擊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咁嗱，佢嚟緊呢個月底嘅呢個即係下個星期嘅呢個議息會議咧，就應該都係按兵不動嘅。不過咁原本呢個市場咧就睇佢年底前係減息2次，係依家係睇年底前咧有機會會加息翻1次，係即係佢已經將嗰個利率預期咧 shift 咗3格上去，係咁啊，令到最近期咧佢個表現咧同歐羅一樣都係唔算差嘅，都就翻到去嗱，依家大概係3.35嘅水平啦。咁我哋睇下其實英鎊仲值唔值得追咧？定還是好似美元或者歐羅咁，我哋都係繼續短線嚟講試沽佢會好啲？嗱，我自己覺得短線可以試沽下嘅。咁即係相對地歐元，我係比較偏淡少少啲英鎊，因為佢首先雖然你話佢轉咗軚啦，但係本身未受戰事影響之前咧，其實佢幾大嘅壓力係要減息噶嘛。當時即係仲係歷歷在目，就話係5-4係維持不變。咁啊，但係只要下次嘅議息會多一票轉軚，就要減息噶啦。咁但係當然因為一場戰事，可能就改變咗大家佢減唔到息呢個諗法啦。因為個通脹開始上翻去。咁但係你話佢本身經濟上面係咪有好明顯嘅轉變咧？其實佢都好明顯仲係一個滯脹嘅格局喺度。咁所以佢本身我自己當時預佢今年嘅波幅咧，其實同上年相若。嘅低位咧，其實1.31呢啲水平附近咧可以考慮下嘅，咁但係最大嘅支持區都仲係喺1.27、1.3之間，咁但係唔緊要，我哋而家先假設咗1.31有人有興趣係買咗上去先啦。咁如果就係呢個頭先阿 Marvin 你話喂，假設做底得唔得啦？咁如果你做咗假設做底嘅話咧，我諗你留意下，即係而家呢啲水平
今個星期其實都差唔多啦，即係1.34半咧，其實之前又係試過好幾次咧，喺呢啲係遇到阻力嘅。咁你要睇下佢企唔企得穩啦。嗱，如果佢真係好即時嘅，真係有少少試水溫去試一試個市場，因為首先重申一次啦，而家個匯市咧其實係未有方向嘅，亦都喺個價位上面比較尷尬，即係有少少敵不動我不動。但係我哋如果想嘗試試下水溫，睇下有冇機會偷到雞佔到個先機嘅話咧，咁你的而且確入市啦。咁你喺呢啲位附近1.34至1.34半之間，你話嘗試買入上去，我都唔會反對嘅。即係但係個倉位真係要細，因為你係試嘅啫，你而家試下有冇個方向出咗嚟先。但係個 stop loss 咧，我諗我自己就會擺喺呢個大概1.33可能890咁上下。即係你當1.33、780啊、890啊呢啲位啦，總之係藍線呢條水平附近啦。咁跌穿咗就要擺咗個止蝕先，因為你都係用緊幾十點嘅水平去睇下有冇一個驚喜出嚟。要點樣去有個驚喜咧？我諗佢呢下調整唔好太深啦，即係調整到咁上下，突然間我唔知有啲咩消息。頭先阿 Marvin俾咗少少話，曾經出咗個 CPI，但係可能會唔會有其他後續嘅消息，可以令到佢出翻啲咁似樣啲嘅咁嘅大陽燭，去確認我哋呢個假設係成立先咯。咁所以如果有嘅話就 OK，咁就可以放心啦。所以而家你第一步我會入市嘅話咧，喺呢啲水平附近，咁但係唔係好放心嘅，即係我個心跳會可能偏高啲嘅，即係去希望有啲消息配合啦。如果冇嘅，咁我就跌穿咗都要 stop 咗佢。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上邊你唔好睇太遠住啦。即係就算係最樂觀都好啦，今年個頂咧1.38可以望住嘅，即係希望逐步行翻上去。咁但係如果你頭先 round up 翻我哋一路講緊美金個睇法，佢暫時唔急住減息。經濟數據唔係特別差，個戰事未解決，咁變咗美金你話突然之間急跌嗰個機會咧，其實喺呢段時間又唔算太高，所以我都未必會望到1.38咁高住，即係反而即係你呢個係一個機會就試水溫，但係上邊可能逐步都要減持啦，即係你呢啲位挨住1.36啊，1.36半至1.37之間咧，即係都係呢50點，所以用咁嘅角度去即係做少少假設嘅話咧，可能喺嚟緊呢個星期個波幅咧，都講緊都係又係250點至到300點之間，應該都唔會過300點。相對都係同隻歐元差唔多，因為佢波幅比歐元大啲嘅，咁都係大都係介乎可能300點之間。咁所以喺中間小注偷下位咁樣試下，即係試下水溫咁樣，我覺得都係可取，不過就唔使咁進取住咯。好啦。嗱，咁睇完英鎊咧，我哋睇下另外一隻貨幣就係即係 yen 啦 ，yen 咧就好值得關注。咁頭先我講到啦，英國嗰方面咧，市場對佢呢個利率預期係上調咗3格啦。咁如果你睇翻歐洲咧，就應該係上調咗大概2格，原本維持，而家睇年底加2次。但日央行又如何咧？日央行咧年底前都係預計佢會加2次息嘅。咁但係咧，其實佢同呢個打仗前咧嗰個分別唔係好大，分別打仗前咧都係預計佢會加1至2次息嘅。咁啊，大家都喺度估緊到底係下星期啦，即係4月份啦，還是有機會係6月份咧？因為我哋睇翻一啲路透嘅消息咧，佢哋咧依家係大多數都係估緊呢2個月份，唔係下星期咧就可能係6月份。呢個大多數經濟學家嘅睇法嚟嘅。咁啊，睇下可能佢嘅變化唔係好大啦。亦都係因為咁，我哋見到 yen 咧都係喺度偏弱嘅，一路都係仲係貼緊159、160咁樣嘅水平。係啊，我諗用25年咧，佢又真係加咗2次息，不過個加息時間就係1月同12月，即係一個年頭一個年尾。咁所以我哋一路都係預計如果你按翻直線和藍，好有規律地、好穩定地咁去加息，又唔敢加太多嘅話咧，會唔會下次加息就去到即係26年，即係今年嘅可能第4季年尾附近咧先加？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日本本身有個經濟上嘅壓力咧，通脹上嘅壓力啦，尤其我諗最一個 mix 嘅組合而家發生咗就係打仗、油價。係有少少不利日本個經濟，咁而如果個日元再俾佢弱，就算即係當高市早苗真係想行弱日元都好啦，個通脹就會升咗上嚟，因為個入口通脹。咁所以我諗而家係個兩難嘅局面，佢又唔夠膽話好急進地去加息，咁一路拖得就拖。咁但係當然啦，即係4月份而家大家市場嘅預期唔係太高嘅。
央行亦都冇好清楚暗示係4月份，咁、嗯所以變咗呢個你當係一個灰犀牛又好，黑天鵝又好，咁你可以即係搏一搏就會唔會係真係有啲驚喜出嚟？如果有嘅，我覺得對隻 yen 係有啲刺激作用嘅。因為咧，根據日央行個 record 咧，佢真係有機會咁樣嘅喎，即係臨急嘅時候咧，突然間咧就轉態話想加息。我諗呢個對市場都係等咗好耐，因為你一路唔敢加息嘅話咧，大家就一路好放心地去做緊啲 carry trade，所以我諗加埋油價，如果真係高嘅話咧，咁其實對隻 yen 都係不利啦。咁所以你見到嗰個匯價上邊咧，隻 yen 一路都唔係好肯升上去。本身大家等緊炒美國減息、日本加息就息差收窄，但係而家啱啱全部一路呢2個月係相反緊，就係美國唔減息，日本拖住唔加息，所以大家就喺呢2個即係因素上邊咧，就唔會突然間好有衝動去想買隻 yen。所以我哋就算即係呢個新節目啦，但係我哋由舊節目一路合作講緊都好咧，其實你隻dollar yen 咧，其實好大嘅本身你好想搏佢升值。搏佢調整翻由160去翻140，或者呢2年由24年開始咧，就140、160嘅大框架，呢2000點嘅框架左右。咁但係你一路揾唔到個誘因咧，去做呢一樣嘢。如果你一路買咗隻 yen，其實都舉例由呢我哋又橫跨咗呢2個節目，都中間都有可能1個月時間啦，你就輸咗1個月嗰個利息個成本。咁對投資者嚟講就係好不利啦，因為佢有息差啊嘛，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諗大家買 yen 嘅風險就係你要等佢，有啲波動，即係頭先我哋話敵不動我不動，你要 yen 就要等佢一喐嘅時候有波幅嘅時候咧，你先肯衝入去，咁可能都仲係隨笨有精，所以咧我諗呢個就係你可以部署住就係會唔會有啲消息層面上嘅驚喜俾大家去衝入去買翻隻 yen，即係沽美金買 yen，咁但係你要等呢個央行咧就係大家。佢冇聲氣，我哋就唔做嘢住咯。咁但係我諗而家個價位上面好關鍵咧，就係同上個星期嘅睇法都一樣，就係157個半呢個位，如果真係跌穿咗嘅話咧，咁其實你就知道個頂就做咗出嚟啦。佢而家其實喺上邊咧，大致上咧就係頂住咗喺160呢個位。咁曾經係穿過啦，但係好快即係冇人跟進上去買，咁所以就永遠都係大概接近160咧，就有試過幾次。咁今朝早其實都試過159個6咁上下，又係再接近嘅啦。咁方向上邊即係牌面上邊咧，其實佢係想上去嘅，但係你就喺呢啲價位唔係好值。其實好尷尬啦，因為我諗啦，會唔會可能160就係因為佢哋嘅財務省嗰度話要干預啦，所以心理上就160成咗一個障礙啦。但係咧，佢又好似喺慢慢形成緊，算唔算係類似一個上升三角形咧？好似係想試突破160嘅呢條線。我諗個樣係似，因為首先我哋頭先提到特朗普嗰啲消息咧，又暫時冇即係如果真係今日係本身按住預期係期限結束係達成協議嘅話，咁我覺得呢件事解決咗咧，對隻 yen 係好事。但係你而家又拖到無限期嘅話，又仲係冇乜眉目嘅話，就對隻 yen 大家就覺得，喂，你油價可能有夾高，通脹你又會高，加埋而家個匯價又轉弱嘅話咧，其實個通脹都係高。咁所以隻 yen 其實係想向上嘅，只不過我哋喺呢幾次試到就係好似大家。我唔知啊 Marvin 係咪都有啲心理嘅壓力，就係自己嚇自己。我又唔知會唔會干預，又唔敢咁重倉。我覺得風險嚟講，日 yen 係咁多隻貨幣裏邊，我會比較擔心嘅一隻咯。係嘅，因為佢始終有個比較誇張啲嘅息差嘅差別喺度。你揸$yen本身係收緊息，諗住好穩陣財息兼收，但係問題個價位上邊而家唔係好舒服。即係如果你低少少，可能喺155啊154咧，我諗大家會舒服啲去慢慢做 carry trade 係坐住上嚟。但係你去到接近160，你先開個倉去做咧，我諗大家就覺得好擔心。咁當然你可以擺一個大少少嘅止蝕位，例如話157個半啦，即係呢個係你最後防線啦。如果你仍然即係咁信心滿滿，係覺得係要推上去嘅，唔驚干預住嘅，咁我覺得你就可以買上去，但係就擺個157個半做止蝕，呢個中線少少嘅做法。咁但係即係當然呢個因為你要明白，如果個 yen 升值翻轉頭咧，每一點個 pip value 咧就會越嚟越貴嘅。即係而家可能講緊你話當5蚊，佢可能或者5蚊樓下，
但係佢一去翻158啊157嘅時候咧，可能就變咗5.2、5.3咁上下，咁可能有機會就係你要明白每一點個價值就會即係損失會多啲，咁所以係有個即係比較大嘅風險啦。咁但係調翻轉你沽多啦 yen 得唔得咧？呢個就係翻去我頭先提嗰個問題啦。我寧願去有消息刺激佢。或者你喺市場點樣用圖表去感受咧？你就係見到一支突然之間一支大啲嘅陰燭出嚟，即係有一班人你見到逼咗佢哋係平倉，或者佢哋有願意係沽多啦 yen 去買日元開新倉，咁你先寧願係跟咗佢，就唔好心口掛個勇字。即係我喺呢個層面上面咧，我覺得唔應該做第一個衝入去入市嘅人，應該係跟住個市場有信號你先去做，咁呢個就真係要等啦。呢個就我傾向，其實我覺得隻多啦 yen 咧係等緊呢啲咁嘅機會咯，係啦。但係暫時即係我哋講咗成個幾兩個月，我自己都唔係好夠膽，即係話喂，淨係坐住等升值，因為輸呢個 carry 其實都輸咗比較多嘅。如果係嗱。咁啊，睇多一隻貨幣啦，睇下我嘅favorite 啦，就係呢一隻澳紙啦。咁啊，澳紙咧其實由年頭開始啊，應該係算係一個比較偏強嘅貨幣，一路帶到今日啊。喺應該係呢個月啦，我哋見到佢再創一個高位，接近呢個72美仙，呢個係幾年以嚟嘅最高位嚟嘅。咁啊，頭先有講到英倫銀行啦、歐央行啦，佢哋嘅加息預期嘅變化啦。澳洲方面又如何咧？澳洲方面咧，原本咧係最初年初嘅時候睇今年年底有機會加2次息嘅，咁後來都加咗2次啦。嗱，依家再睇年底一次，仲有額外多2次加息嘅機會，應該由而家4.1厘加到去4.6厘嘅，所以佢係咁多貨幣裏邊都算係一隻比較偏強嘅貨幣。係咪繼續追呢隻澳元咧？嗱，我早排嚟睇佢應該要唞氣嘅，係68半度咧就唞完喎，睇係唞完㗎啦。即係我諗嗱呢個圖就周線圖，即係比較長線啲。咁我哋一路之前即係雖然唔係話要講翻去2020年我哋之前合作嘅節目嗰段時間啦，但係呢個假設咧，我諗都越嚟越似樣啦。即係當時我哋假設就話個Covid 嘅年代嗰個低位55美仙係一個即係錯價，或者當時係恐慌性拋售做出嚟嘅低位，然後用咗23、24、25年，其實3年時間咧喺個低位度做咗個低位出嚟。咁你見呢3次個低位咧，其實大致上咧都係喺60美仙邊嘅，即係22至23年咧61美仙啦，跟住23、24年嘅低位62美仙啦，跟住之後咧喺上年其實曾經係叫穿過62美仙，咁但係呢一下咧就係大家應該仲記得。係2025年嘅4月2號，關稅戰嗰單，嗰個解放日係啦，即係嗰個導火線就係個解放日。通常呢啲咁嘅尖端啦，即係尖端啦，或者係嗰啲 spike 啦，其實就係一啲事件觸發出嚟嘅。咁圖表上面就可能突然間會trigger咗啲止蝕位啊，咁但係原來發覺係一個假嘅突破嚟嘅，即係諗住懟穿咗破位應該要追落去，但係因為係事件特朗普解放日，跟住用1個星期就扭翻晒上去，咁我諗呢一下就係一個最後嘅警告啦，即係準備開車啦，諗住你綁定個安全帶，睇下有邊啲冇綁安全帶嗰啲就震走你，咁結果而家就你見過去1年。我哋一路都係睇好隻澳洲紙啦，即係成個週期角度上邊去睇咧，係要回升翻上去。咁但係真正你話觸發佢即係衝上去，其實都係講緊67美仙嗰啲位，先至係喺今年年初嘅時候先起步嘅。咁所以上年係悶，但係就有個比較咁嘅信號啦。咁呢啲我諗喺過去1年，大家跟住你啦，跟住我哋嘅分析嘅話，其實都應該都知道係睇好隻澳洲紙。好啦，咁到而家咧，其實越嚟越清楚咧，佢啲平均線其實開始散得開啲啦。即係呢個都係周線圖。咁越散越開，其實代表咩咧？代表佢係比較強勢。咁我諗基本因素就即係我哋個節目就唔講太多啦。但係都離唔開就係因為經濟好，加息，佢又受惠於即係可能係啲貴金屬啊，或者係商品嘅即係嘅價格啦，咁出口啦。咁到呢一刻，其實我諗頭先聽阿 Marvin 你咁講，澳洲央行係如果真係加到2次息，
即係意思嚟緊剩翻2026年餘下嘅大半年時間，咁佢總共就加咗4次息嘅咯喎。咁啊今年嚟講應該都冠絕全部央行嘅啦。咁呢個息口亦都係叫高息嘅貨幣，即係終於翻去一隻大家中意嘅高息貨幣嘅一個光環喺度。咁所以同埋大家見到澳洲央行今年係率先自己加咗2次。央行嘅態度係未變嘅，佢喺個minutes 入邊提咧，當然佢哋係覺得唔想加得太急，開始戰事佢哋都有啲猶豫，有啲討論啦，即係覺得係咪要停一停？但係如果你睇個利率期貨咧，似乎都仲係5月或者6月咧，佢都有機會係加多一次息。係啊，其實5月頭嗰個機會都好大嘅。係啊，所以變咗大家點解都唔敢去，即係唔構成唔到一個想你沽澳洲紙嘅一個因素。我記得喺大概喺4月初嘅時候咧，當時佢落翻去大概68美仙。嗰時我哋應該都仲係咪仲係做緊舊節目最後一集嘅時候，啱啱調整緊落嚟。咁喺我當時嘅觀點咧，其實就覺得係一個買入嘅機會嚟嘅。咁個原因咧，其實呢個路線圖我諗我哋都畫咗幾次俾大家睇。呢個係用翻日線圖去畫啦。咁當時即係當然圖表你話係咪完全係按住我哋心目中嗰個路線去行，未必一定，因為有基本因素有啲唔同。咁但係當時我哋就話喂，佢假設咗上年解放日呢個位係見咗底啦，跟住咧突破咗2023、2024年嘅高位，當時呢度就大概68啊至到69美仙左右。咁我哋就話佢突破之後咧，有得去向上試啦，可能係試翻去呢個前高位71至72美仙之間啦，最高可能去到7280啦，呢個阻力區啦。即係呢3個紅色嘅圈圈或者呢個箭嘴，呢2個箭嘴嘅位啦。咁結果佢都真係去到呢個阻力區之後咧，係曾經落翻嚟調整嘅。咁調整完就係反而喺呢度咧，就係我哋第2步可以加倉嘅水平啦。即係起碼佢確定咗，喂呢個底打得好硬正喎，個根基打得幾穩喎，因為佢突破咗23、24年個高位啊嘛。咁所以我諗喺技術上就有少少咁嘅假設或者參考價值咯，同埋當然佢基本因素配合就係一個好好嘅好強嘅理據啦。咁所以當時就話你見到68美仙應該係要買翻入，咁即係又係不知不覺佢就浮翻上71美仙。我係錯過咗嘅，因為我睇得好準，我真係睇68美仙，結果係去唔到嘅。唔係你喺下邊儲咗好多貨啊嘛，你冇加第2注，你個底之後咁你下邊儲咗太多貨，所以唔加都冇問題。咁但係呢個係一個機會咁解。好啦，咁到而家為止咧，我覺得都冇變到。即係雖然佢未必話真係好明顯有個好大嘅突破嘅動力啦，咁但係始終成個趨勢上邊咧，無論你睇4小時，頭先我哋睇周線圖啦，1小時都好啦，其實佢都啲平均線都仲係大部分都仲係向上嘅，只不過你就話有冇調整嘅時候，如果喺個咁短線嘅操作想再加嘅話咧，miss 咗68個美仙嘅，咁一係而家就要再少少試一試，就可能睇下有冇7080啊呢啲位附近咧。重新去買翻，即係假設少少就係當小注地喺呢度買翻咯。咁但係呢個位當然就冇頭先68啊嗰啲咁靚嘅，不過就唔緊要。即係我覺得你如果係完全冇倉位嘅，今年嗰個方向就冇變嘅，即係加埋基本因素都仲係幾好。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繼續值得持有少少嘅澳洲紙，即係外幣之中嚟講咧，想做財息兼收其中一隻。比較多人中意嘅應該就澳洲，或者商品貨幣嚟講，澳紐加3隻仍然係澳洲紙做首選咯。好啦，明白啦。咁啊，非常之感謝阿 Aaron 兄今日同我哋講解呢個匯市嘅分析啊，特別係用呢個圖表啊，就係我哋呢個圖息糾紛啊嘛。係。睇完圖息糾紛之後咧，希望大家都可以財息兼收啦。希望大家繼續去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頻道。減息喎，仲翹埋雙手等運到，即刻試下外匯交易啦！揀日元、英鎊定係美金，睇準匯價 click 一下，搞掂晒。Set.com Forex 買賣差價低至1點子咋，24小時都可以交易，隨時出擊。而家開戶一世免佣，仲有大把驚喜迎新優惠，仲等機會話嚟就嚟。Set.com Forex。